今日咧就兩天團嘅第一天嚇，我啱啱咧就而家8點40分過咗關啦，咁咧就我哋咧就係81車，咁咧我就報到咗啊，等埋家姐出嚟，咁係啦，而家喺福田啦。啊！喂，報道先。喂，你有啲 friend 好似喺蘭姐嘛？哦，呢個蘭姐啊！啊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哋第 hello，好，你哋第8組家庭，第8組啊，我哋。第8組。我哋呢度齊㗎啦。齊未啊？我哋到咗未啊？幾多個？哦，佢哋喺深圳灣係嘛？即係話我哋3個啫喺呢個。哦 ，OK， 好。咁啊喺關口嗰度咧就冇行唔到車嘅，咁咧就我哋行過嚟呢頭咧。咁啊，所有嗰啲旅遊巴喺晒度啦，我哋架旅遊巴就喺呢架啦，車牌就95777D，啊，認住佢。唔該。呢個中國啲鋪頭咧，個老闆喺嗰度瞓覺，而我哋買嘢，佢繼續瞓。咁我攞走咗，佢唔驚啊？真係唔驚。點解講啊？我哋而家國內基本上係點樣？都冇，好少見到 cash 嘅係咪？全部係微信支付。咁嗰啲商品明碼實價，標好價㗎嘛。比如話買包話梅咁樣100蚊雞，我哋微信支付，嘟一聲過到去老闆嗰度，老闆仲喺度等緊救。食午飯嘅地方啦，啊，今日咧就食燒鵝啊，燒鵝宴啊嘛。第二隻，唉，1、2、3我哋第2位喎，我哋，豆腐啦，魚啦。雞啊！呢味就係主角啊嚇，燒鵝啊呢個主角啊，最遲先出場。再嚟多2個鐘啊！呢個白菜仔、肉餅，我再嚟買啲乾果啊！香樹古鎮。試食係嘛？哦，即係唔使錢啦嚇。係咯。係咯。
錄下曾經咁啊去過邊度玩咁係嘛？哇！正唔正啊？去試食啊！好甜啊！好甜啊！有呢個埋邊哦，我驚食。嚟先，買咗嚟先。15蚊兩盒，一盒8蚊。10蚊一隻。夠啦，夠啦。係雪糕啊！大成車啊咁樣食啊！細路食咧，細路。係嘛？幾錢隻啊？幾錢隻啊？嚟，自己揀，呢度有袋，10蚊一個飲揀過嚟，即係嚟啦。10蚊一個，呢度有袋盅啊，自己盅，即係2個係嘛？嚟，你盅剩翻2個都好喎，攞翻去。係啊！細川市場大街啊！咁啊〜哇！啲木瓜喎，嗰啲石榴。黃皮啊，桂美荔枝樹喎喂，擺波翻去啊！喂，家姐睇下你個耳機就嚟甩啦嚇！你好。係咯。
小橋流水咁。而家食完飯咧就再行下街，睇下有冇邊度有地方按腳揼下骨。好多夜市喎。小龍蝦，小龍蝦唔係真係蝦嚟㗎，啊！嗰啲總之唔衞生啦，唔識得講啊！唔係海產嚟。係啊，唔係海產嚟。即係最初喺坑渠啊嗰度生存得到嘅，係啊。哇！燒烤嗰啲燒烤10蚊4串。
聰聽日翻工啊，所以佢唔上嚟。到常平站，落咗之後行過對面坐地鐵，東莞地鐵轉3個站嚟到大朗鎮站，打個的13蚊。大朗鎮呢度大朗係啦，就到呢度㗎啦。咁然後即係還有嘅，如果你哋好似比如話尋晚想去嗰個細村嗰度行嘅話咧，我又教呢樣嘢。咁啊，張製團學到好多嘢嘅。你打開嘅微信有個搜索功能，嗰個放大鏡嗰個啊，你就點入嗰個搜索功能咧，你打摩天輪嘅摩字就出咗嚟㗎啦，叫做摩達巴士。嗱，你點入呢個摩達巴士之後咧，你就搜翻你出發嘅地方，就肯定係深圳㗎啦嘛。深圳咁你平時話喺落馬洲嗰度過嚟嘅，咁就福田區啦。福田區，咁你落車嘅地方咧，你就選東莞，東莞就選市區。嚟到呢度食飯，呢度海岸城咪好似同阿楊宏嚟過。
我哋搭第二架啦。上6樓嚇，6樓。嗰嘢食火鍋，起停啦，咪同我一樣喎。慢啲啊！大家慢啲，小心台階，小心台階。大家小心台階啊！呢邊喂，轉左係洗手間嚟喎。咩帶我哋去廁所定？我哋二號台啊，我哋。我呢度啊，家姐，我哋2號台啊，你講咩啊？上嗰度啊？我哋坐呢度啫，我坐呢度。哇！成3嚿水1斤。哇！4691斤啊！哇！好貴啊，貴。呢個好啊，有其實啲價錢。係啊。貴咯，哇！啲油錢啊，9折蝦199。
根。呢個咩秋藥啊？邊個唔買得啊？你中意咪買咯。係南方唔買得。點解？我唔知喎。